獨立屋幾十萬搞得掂喎，係啊，點解咁抵咧？咁呢個叫做 open to 哇 above 或者好 open to 高 below 啊！嘅 great room 嘅。我成日屈多兩個喺度，咁劏啊，房咩？係啦，劏房咩？你加拿大咁大，唔需要咁樣嘅。嚟啊！念慈庵之旅開始啦！呢啲白色珍珠源自我哋嘅綠色川貝基地，所有藥材都嚴格驗收，再提煉成為精華，混合天然蜂蜜，成為京都念慈庵川貝枇杷膏。喺呢度向世界出發，每支枇杷膏都嚟自自設 GMP 廠房。京都念慈庵一路嚴謹，一直守護。歡迎大家收睇區區幾十萬啦，咁啊真係幾十萬喎！今次嚟到 Edmonton，咁啊 Jennifer 咧就帶我哋睇樓，獨立屋幾十萬搞得掂喎，係啊，點解咁抵咧？其實呢度西邊 Edmonton 呢邊咧啲地咧係容易啲起樓，所以佢嘅地價咧有陣時係會公平啲咯，即係 lower 少少。容易啲起樓，即係話裝容易啲打啲啊！即係佢原本嘅泥地咧係容易啲起樓咯，唔需要溝多啲 clay 入去。OK， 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個成本起樓嘅成本就低啲，咁所以就可以個價就平翻少少喎，明晒啊！好啊，咁啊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呢間屋咧嗰個玄關位咧就係咁啦，咁呢邊咧就有個櫃啦，咁我哋唔拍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呢邊吸引啲，咁啊一嚟咧就有個書房咁喎。書房，den 係啦，有個 den 喺度啦。咁啊，如果我又想俾老人家住呢間房得唔得嘅咧？呢一間房自己人 OK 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話正式係 bedroom 咧，佢爭緊個 closet 咯。哦，咁啊買個櫃咪得咯。買個櫃咪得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呢邊咧，呢邊係咩啊？ mud room。就響車房、雙車房入。雙車房啦，咁就 Edmonton 咧嗰啲停車場啊，嗰啲 garage 咧都係會高咗上嚟嘅喎，我發覺。係啊。係應該話係方便佢哋起樓嗰陣時嗰個間隔，因為如果佢哋係一上嚟咧就係平咧，佢個 basement 咧就會冇咗好多個個 ceiling height。哦，原來咁嘅。所以高翻。明白啊，好啦，咁大家見到呢個 mud room 啦，可以掛衫啦，咁啊穿過呢度咧，即係買完餸翻嚟咧，即係大統華嗰啲啦嚇，咁跟住就可以即刻擺晒啲公仔麵啦，係啊，擺晒啲零食啊、薯片啊咁樣過嚟啦，跟住再穿出嚟咧就係呢個廚房啦，咁啊廚房啦，咁啊有雙門嘅雪櫃啦，都即係好常見喺 Edmonton 雙門雪櫃咁啦。咁就有個細細地嘅空間啦，呢度咁可以做呢個 coffee 即係 coffee bar 嘅。咁啊呢邊啦，咁就廚房啦，咁 counter top 啦，咁啊電腦喎，咁啊呢個係微波爐加抽氣扇嘅抽油煙機嘅設計。點解我成日講抽氣扇啊？今日成日講抽氣扇、抽油煙機嘅設計係啦。咁咧就呢邊啦，咁樣就有個洗碗碟機啦。咁啊正常常啦。韓國牌子 LG 啦，咁咧就有呢跟住呢個有個雙星盤嘅一個 island 啦，係咁多嘅啫嚇。係冇㗎啦。係啦，好，跟住咧就過嚟呢邊啦，早餐位啦。都係我諗唔係早餐位啦 ，dining area 都係呢度㗎啦。一個六人台係。六人台綽綽有餘啊，掂啊！咁就呢個樓起咗幾耐啊？唔夠一年。唔夠一年，係啦，即係好新淨、新速啦。咁啊，2024大概6、7月度啦。即係真係唔夠一年喎！依家我哋拍攝嘅時間係3月頭啊，咁就後邊有個 backyard 啦，咁都係呢笪地都係你㗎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啊正啊，幾廿萬可以有間屋有笪地咁樣。嗱呢度就係出去啦，咁我哋依家唔出啦，咁因為
今日都因為落咗雪啦，咁我哋都唔使出去啦。好啦，咁過到嚟呢邊咧，不如咧將個鏡頭咁樣反轉，我哋一齊嗱，係你喺呢邊，我哋轉呢邊，係啦，就係一個living room。係啦，咁啊，呢個叫做 open to above 或者 open to below 好高啊嘅 great room。係啊。係啦，空中廳我哋叫做。空中廳啊，哦，真係咧，又係咧打排球，都唔會打到個頂，托個排球上去。應該會打到眼燈。係，咁啊，即係拋得幾高。係啦，即係唔好亂咁玩。唔好亂。都會打到啲嘢嘅，咁啊就有塊窗簾啦。我中意呢個窗簾設計到咁鬼長咧。但係咧有啲屋咧，我唔知點搞啊。但係呢個就咁拉就得啦。係啊。呢個好喎，我中意喎。咁樣拉咪得咯，又唔需要有啲電嗰啲咧。哦，係啊。冇電點算？係啦。咁啊，我中意呢個設計嘅。同埋呢個窗簾好長。好，咁我開翻條先。係啦，咁啊擺電視啊各樣啊，呢度係一個好寬闊嘅生活空間啊。好啦，咁啊係咪呢層已經講完㗎啦？唔係，仲有 powder room， 我哋仲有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咧有個廁所啦，就喺正呢個廚房嘅隔離嘅啫。咁就好啦，跟住我發覺咧呢度有道門嘅喎，咩門咧？係啦，呢個咧就去 basement。係啦，咁個 basement 咧，咁我呢度又有一道門喎，去穿去邊嘅咧？咁呢度咧其實係有一個叫做 separate entrance，係穿去出邊嘅。咁點解要有呢一道門咧？呢個環門咧就係如果第日即係而家如果你影落去咧，佢係 unfinished 㗎嘛。係啦，unfinished business 我想講。咁因為未整好嘅，同埋咧因為比較污糟，我哋唔踩落去。而家係。咁但係如果佢係想話第日 finish 咗佢去出租嘅話咧，咁呢個就係會變咗一個legal suite 嘅。係，即係可以租出去俾人添嘅。咁如果我租出去俾人咧，一個月大概咩價位度咧？嗰個價錢。通常一個 one to two bedroom 嘅 legal basement suite 咧 ，one bedroom 係大概1000蚊到啦。係。咁如果 two bedroom 係1200蚊到咯。係 ，OK。咁即係睇下你裝修成為幾多個 bedroom 啦，咁樣。點講咧？其實如果你係真係諗住係finish 個 basement 係真係出租嘅話咧，其實有陣時我會覺得嗰個 price 咧，你未必係咁快可以 recover 到。係啊，所以就如果你係諗住係真係可以俾人喺個 basement 住，係我諗嗰個人要住20年，你先至可以 recover 到呢個 cost。咁樣啊？咁不如自己住算啦，係嘛？係啊。我諗如果你係諗住整嗰個 basement 嘅話咧，係可能有屋企人過嚟啊，佢哋住完之後咧就可以耐唔耐出租俾人咯。但係我想問，依家做一個即係整裝修嗰個 basement 咧，大概個 cost 要幾多錢咧？咁如果你係一個 regular 嘅 basement， 45至到45000至到50000度咯。即係50000蚊度，即係 OK。但係而家我哋喺度講緊，即係呢個價咧可能會有改變，因為美國啲 tariffs 啦。各樣啦，大家都唔知點啊！而家呢一刻，因為依家係3月，你都係 WhatsApp 我，係啦，問我嗰陣時嗰個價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拍攝嘅時間咧係3月嘅頭一個禮拜度啦。咁咧我哋已經係俾特朗普咧玩咗2轉噶啦，即係佢又 cut 又唔 cut， 又 cut 又唔 cut。係。跟住出街嘅時候，究竟個情況係點咧？我哋都講唔到。咁啊，但係依家拍緊嘅時候咧，就話俾你聽，即係如果到時你係決定買或者係想點樣裝修下邊啊嗰啲，咁你都可以揾翻張嚟煩問下，咁究竟嗰個時間可以點搞啦嚇？好，可以繼續。好啦，講下特朗普添嚇，係咯，粵劇特朗普，知唔知係咩嚟？我唔知，但係我哋唔好講政治，唔係政治啊，講緊呢個情況啊嘛，個環境啊，係咪？好啊 ，anyway， 咁我哋已經上到唔經唔覺咧，就上到2樓啦。咁2樓咧係一個即係房嘅空間啦。咁呢一個叫咩咧？咩位置咧？叫做 bonus room。bonus room 咁就可以打下機啊，睇下戲啊咁樣啊。咁即係。不過咧，嗱，大家可以望埋，即係好通透嘅，即係咧望翻落去下邊。係啊。咁
如果依一個客咧，佢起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加咗錢去整翻多啲 railing 嘅。幾靚嘅呢啲係實木嚟㗎，冇係咪啊？實木嚟嘅，咁即係我會覺得咧，即係有陣時咧有 railing 有好有唔好咯。即係你整咗 railing 就透，即係個光線會好啲。咁但係如果你整咗 railing 咧，你就變咗冇咗一埲牆去擺嘢。係咯。OK， 明。唔係，因為咧，我想講咩咧，就係咧咁通透嘅時候咧，呢度上邊係有個 bonus room。咁如果你喺度打機啊，我盡情好大聲咁啊，下邊有一部電視咁啊，爸爸媽媽喺下邊睇緊電視，我又睇緊其他嘢咁樣，就會有個好即係大家啲聲喺度好嘈啊，跟住就會話阿仔你帶翻個耳筒啦咁樣，即係就算有咁大空間都有呢個聲音嘅問題，即係呢個係會。係有一個問題嘅，不過呢啲係 happy problem，咁就即係大家咁樣點樣處理嘅啫。嘅 first world problems。係啦，呢啲就即係大家睇下點樣拆掂佢咯，係啦。咁就可能阿爸阿媽你嚟戴耳筒啦咁樣。咁 anyway 咁啊，到時先再傾啦嚇。好啊，跟住我哋不如睇咗主人房先啦，好嘛？主人房先。好啦，依家入嚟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係對住後院嘅，係啦後院。咁你會見到其實佢都 offset 咗 from 條馬路，呢條係一條比較細嘅馬路啦。咁佢在後邊咧，其實係一個原住民嘅 reserve land。Enoch。Reserve。OK，咁嗰個就係個 River Cree Casino。OK，咁再過一條街咧，就係有 Costco 啊，有嘢食啊。咁我大概知道呢度係邊度，我大概知道呢度係邊度啦。因為我雖然我成日嚟 Edmonton， 但係咧我都係因為成日都係阿 Jennifer 招呼我咧，周圍車我周圍去咧，我自己唔係成日喺度揸車啊，所以我個 idea 咧就係有啲鬆散嘅。但係你一講話原住民嗰度同埋咧 casino 唔係 casino 啦，加埋 Costco， 跟住我大概知道喺邊度。因為我自己揸車過嚟呢度咧，我都要嚟呢頭入油，因為呢度平啲啊。平3毫半。係啊，好誇張㗎，咁啊所以就好啦。咁啊嗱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如果俾你擺個床咧，你係應該係我估係擺呢邊㗎啦，因為呢度都有插頭啦，兩邊啦 king size bed， 咁就兩邊床頭櫃啦，床頭燈啦，都仲有多少少。係啦，咁啊嗰度又可以做個書台啦，呢邊。咁就叉電啊嗰啲冇問題啦，夜晚下電話嗰啲，呢度都可以安多部電視啦，又有個電掣喺度，即係已經諗好晒俾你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啊不如咧，跟住我哋介紹下呢個 ensuite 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 Jennifer 介紹下。係啦，咁呢個 ensuite 咧其實係一個係 walk through 去到個 walk-in closet 嘅。係。咁呢度有個 double vanity 啦 ，quartz countertop，OK。左邊呢邊咧就有呢個toilet 啦，OK， 咁佢都有個趟門嘅，係啦，可以再 private 啲，係啦，有得鎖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有一個 linen shelf，OK， 咁同埋呢邊就有一個企缸嘅。企缸，好啦，跟住咧我就頭先咧我入過嚟一次啊，跟住咦呢度仲通去邊度嘅咧？因為望落去好深啊。嚟呢個好大間嘅 walk-in closet， 係啊，其實係一間房仔嚟個，係啊，其實係啊，呢個可以 fit 一個double bed 都仲得 ，twin bed 啦，twin bed 啦，咁你可以閂到門嘅，係啊，係啊，或者碌架床啊，都得嘅，我成日屈多兩個喺度，咁啦，劏房咩？係啦，劏房咩？你加拿大咁大，唔需要咁樣嘅，好啦，咁就。好靚啊！所有嘢，因為好新淨，因為呢度係1年啦，唔夠1年啊，唔夠1年，係啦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穿過嚟啦，嚟到呢度啦，去到呢個小朋友嘅位置啦，係啦，自己劈埋一邊幾好啊！係啊，呢度如果可以間多道門，中意嘅加道門，間多道門，你自己啊，我唔理啦，咁樣好。anyway， 不過嗱呢邊咧就有個洗衣房啦。都好大，咁又可以放下啲洗衣液啊，嗰啲
係咯，咁就啲衫燙斗啊嗰啲嘢可以又放晒喺度啦，係啦，吸塵機啊又可以放喺度啦。喺房先啦，好啦，跟住就係小朋友嘅房啦。小朋友房就對住大街，前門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咧就係啲房咧有鏡櫃嘅，OK，咁普通 size 啦，應該係你入去喎。係，啲人睇慣係你入去。係，躲於衣櫃裏，係咪？咁就我身唔直嘅隻手，咁就我175嘅身高啦，咁樣身呢度我諗就係米半度咯，我估。好啦，跟住就鏡櫃啦，呢度可以放到 double 啦。Queen 就都係監粗嚟㗎啦，如果放 Queen 就，但係即係小朋友房使乜放 Queen 嘅 double 夠啦，跟住再加書台，正晒。好，咁啊再隔離間房啦。好啦，我拍你啊。好啊，咁其實兩間房咧都好 similar 啦。啱啱嗰間長少少，我諗2尺度。係。但係個 shape 啊嗰啲都好一樣，又係對住大街。係，咁啊都係一樣 size 啊，望落去都我唔使再走入去啦。再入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講埋個廁所啦。係啦，咁洗手間咧就係啱啱響正對面啦。兩間房嘅對面都係一個 4-piece bathroom 嘅，有一個 single vanity 啦 ，toilet 同埋有個 tub。係咁啊，呢個係咩地板嚟㗎？因為佢唔係地磚啊。OK。係啦，咁佢係防水嘅，但係你都唔好話灌即係倒啲水去游水先咁樣唔好啦。咁就唔好嘅，你抹咗佢就冇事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睇一睇點樣可以揾到阿 Jennifer 先。我係 Jennifer。Alberta 生活質素高，成本低，好多加拿大人都會選擇移居到 Alberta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有關 Alberta 嘅地產同生活資訊，可以隨時揾我代勞。嗱，咁啊，依家睇完啦 Jennifer 嘅廣告啦，咁啊知道點樣可以揾到佢咯。喂，咁呢間屋咧咁市正嘅時候咧，幾多錢先？呢一間65萬。65萬。係啊。哇！即係都應該幾抵喎，係咪啊 ？Edmonton 嚟講。都幾抵啊！咁佢個 location 喺 Edmonton 嘅西邊啦，個地區叫 Rosenthal。咁佢出去全部啲 major access road 咧都好近嘅，3分鐘車程就已經可以去到個威乜。咩叫威乜啊？威乜係一個即係白色嘅泥，係我哋嘅 freeway。freeway OK。咁就會上咗個 Anthony Henday 個圓環路。OK。咁啊，不如重新講一次啊！呢間屋係幾多尺啊？有幾多房啊？咁呢一間咧係3房2個半廁嘅，咁佢亦都有呢個 separate entrance，係可以整到一個2 bedroom 嘅 legal suite。OK，咁佢係響呢個 Edmonton 嘅 West Rosenthal 啦。咁佢嘅總尺數係啱啱過咗2000尺，2011尺。OK，咁佢嘅未計 basement 啦，未計 basement 嘅，係啦。咁地稅咧，其實佢因為佢係2024年起嘅，咁所以即係都係1年嘅啫噃。都唔夠1年新，係仲有 full 嘅 Alberta New Warranty。係啦。係咩嚟㗎？嗰個保養期。保養期係啦，咁全部新起響 Edmonton 新起嘅樓咧，都會有呢個 Alberta New Home Warranty，就1年嘅workmanship 啦，2年 distribution，5年 building envelope 同埋10年嘅 foundation。係啦。OK， 即係有咩問題咧都包啦。佢哋有 fine print 嘅，所以要小心。OK， 有咩就唔識就問阿 Jennifer 啦。係咯，你可以問我。係啦，咁啊，做咩補充咁咧？地稅65萬咧，你預大概5500蚊到啦。1年5500蚊地稅。係啦。OK。咁呢度都有個 community fee， 係有個 HOA。有啊，1年幾多錢啊？105蚊。咁好平嘅。係啦，咁呢個 HOA 咧就係呢度過幾條街有個 spray park。spray park 係夏天咧有個公園仔係噴水嘅。我以為俾你噴嘢上去，差唔多啦。都係有啲嘢噴出嚟啦。有嘢噴嘅，係 spray park。係原來咁嘅。好啦，咁樣就
配套即係呢個社區係點樣嘅咧？可唔可以介紹下？咁呢度咧其實係好近咧，就有呢個 Costco。即係如果我哋睇後邊嗰度咧，就會見到有 River Cree Casino 啦，會有呢個 Costco 啦，跟住 West Edmonton Mall 係10分鐘至12分鐘車程度咯，好近嘅。OK，係啦。即係都算係 Edmonton 嘅西邊嘅嚟。西邊嚟嘅係啊。OK，原來咁近。咁啊 Westmount 咩都有啦，乜都有，係啦，大統華都有啦，大統華都有，係咯，咁啊真係好方便啦。喂，咁如果有興趣嘅，咁啊就記住揾阿 Jennifer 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再睇 Alberta 咧其他嘅樓咧，咁咧可以睇下呢條片嗰個